乜嘢叫做關係？咩叫做友情？嗱，當你肚餓嘅時候咧，會將個饅頭咧分一半俾你嘅咧，呢啲係叫做友情；會將饅頭咧俾你先食嘅咧，嗱呢啲叫愛情啦；會將饅頭咧全部俾你嘅，呢啲叫親情啦；會將饅頭咧收埋嚟，跟住同你講，嗱呢一個咧就係社會啦。咁其實當你有一個饅頭俾你嘅時候，你會點樣去俾人呢？又或者你曾經有冇好用心俾嗰個饅頭人哋呢？呢個世界呢個社會有好多無無窮窮嘅關係啊、親情啊各樣，一直以嚟你究竟播種播咗幾多呢？今日我用俾饅頭嘅呢一個嘅關係去話俾大家聽，呢個世界係好現實，但係呢個世界亦都好真實。究竟你係活喺一個現實嘅世界咧，定係一個真實嘅世界咧？好好咁樣智慧咁樣去思考一下。